好啦，Hello 各位，大家好啊，歡迎收睇港足趣聞啊。今日係25年嘅3月7號啊。呢條亦都係我哋嘅 channel 嘅第一條片啦。係啦，港足趣聞就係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名啦。冇錯，咁我哋亦都係撐港足 TV 嘅第二頻道。咁呢個頻道咧就會咧係比即係會比撐港足 TV 咧入邊咧講嘅嘢嚟係更加輕快少少啦，即係講嘅嘢就冇咁正式正經嘅，係啦，即係同大家就會講下咧關於香港足球有啲咩新聞啊，咁樣講下啦。好啦，咁樣咧，大家都睇到嗰個封面個標題啦，係咪？咁就知道咧就係陳少琪陳七啦。陳七咧其實不嬲可能之前可能掛靴之後，大家就冇乜點聽過佢啲新聞啦。但係其實佢喺10幾年前呢，因為呢個食煙問題啦，連南華咧班主咧阿羅生咧都睇佢唔過同佢解約喎。然後今日就抄翻陳少琪出嚟，發生咩事呢？究竟咁樣咧就係關於一場香港嘅丙組聯賽嘅比賽啦。咁嗰陣時咧區騰就係以6-1就贏咗花花足球會嘅。但係呢單嘢咧個問題就係咧，喺賽後入邊咧，咁樣咧就有呢一個嘅花花嘅球員咧就鬧呢一個嘅陳少琪咧係垃圾喎。好啦，講翻成場波嘅嘢先啦。講香港丙組聯賽啊，花花嘅職員就向咧呢個區騰嘅球員陳少琪就話係垃圾喎。不過咧，花花喺深夜咧就已經發出咗呢個聲明致歉啦。係啦，23-24香港丙組聯賽嘅爭標組賽事就出現咗呢一幕嘅情況啦。呢場比賽入邊咧係喺星期一啊，就係3月2號啦。今日都算遲咗5日㗎啦。夜晚咧就係1-6啦，花花就輸咗俾區騰啦。而咧繼陳少琪掛靴之後咧，陳少琪就加盟咗區騰啦。然後咧喺場外咧就仲有人咧就大叫就話咧唔好同啲垃圾傾偈啊喂，咁講喎，絕對辣興晒啲區騰嗰啲職員啦。連陳少琪自己都肯定唔滿意咁，不過最終花花嗰邊足球會就凌晨啦先至嚟致歉，係啦，咁樣咧亦都講咗即係話同阿陳少琪講垃圾嘅各位職員咧就已經係離咗職㗎啦。好啦，其實今日嘅港足趣聞咧就嚟呢度，咁我哋睇下我哋幾時先有下集啦，因為我哋呢個系列都要有新聞先至有得出片噶嘛，係咪先？係啦，好，咁我哋下集再見，拜拜。